換膠。係啊，好哇！你多人睇啊，好怕醜啊！我名黐線，同星耀喺度。有問題啊！癲癲地呢啲。我睇住我，走啦！咁都要講。根本就有問題。我哋只不過我哋好啦，我哋過嚟啦，過嚟啦。唉，星耀太傻。我哋攞翻啱啱過嚟呢度啊！過嚟集合。我哋過嚟呢度集合啦！咁多。哇！後面有個人，我 Star Arrow 咦？另一個靚女喎，不過我唔希神啊，希神啊！哎呀，點解咁多？好啦，咁我哋4個就係今日嘅主角。喂，過嚟啊！我係主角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同我哋一齊爬空嘅 game 嘅咧就有 Eric 啦，即係星帝啦，仲有星輝啦，希神。啱啱咁我同埋星龍嘅咁星之前咁啊，希神就之前都同我哋拍過啦，咁。我把聲係咪應該最細聲？去邊啊？而家係啊，講得好。咁啊，佢第一位，佢第一個。入咗。你喺邊？唔好煩。喺我側邊咯。哇！我做咩喺邊？佢有 VIP 係鎖鏈裝啦。冇咗個頭喎。嚇？點解？唔知㗎。着下算啦。是但得。所以咧，之前個 Eric 喂，邊有你包揼啊？唔好意思啦。冇啦，4個人一組啊，4個人如果真係要有包揼嘅話，就等我哋都唔係 VIP 先咯。係啊，唔緊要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玩呢個場係冰原嘅一個場啦。咁就呢個場就係跑步落去下邊場上。好嘢！喂呀 ，Star Johnny。咁我哋就兩個地方嘅。我啦，核突啊！咁我哋有兩個地方，有上面同埋下面。你後面。頭盔。哦，係咯，咁即係有，但係我冇自己。唔係啊，你想除晒呢張出嚟啊？得咯，得。好啦，咁啊。好啦，咁咧。咁就呢啲箱咧，其實我哋分析下啦，有兩個地方嘅，咁有上面嘅啦，就面頭，咁就喺下邊嘅，咁下邊咧，咁我潛水落去咧，就有啲箱嘅下邊，咁就但要小心啲自己個用，係咪落去執眼角呢個樣？係咪執係喺氧氣度，係咪執上邊下邊冇？上面你哋自己下邊多啲㗎，同埋下邊冇人哋行得好慢。係咁我哋就走人自己搶啦，自己執衫，跟住我哋又集合好冇？係啊，我哋後邊個湖嗰度集合冇？好啦，喺個湖度，跟住我哋又行喺個湖前面啦。好啦，依家30秒應該好快就倒數㗎啦。誒，點解我機我度咁快冇咗？我依家充電有啲慢喎。唔會㗎，你等人開，你抌晒佢啦，見你啦。你等人開長啲，突然之間啲燈會冇晒。潛落水底，我掂啊！我潛咗落水底啦。我個潛咗。哇！我一嚟又有嚿鐵，掂啊！掂過碌蔗啊！好似碌蔗咁掂。我記得。哇！我搶咗半個箱。呢個緊。哇！有嚿生肉，走人啊！哇！以上冇人係啊！喂 ，Star 時候我見到你，等埋我。我快啲去嗰個湖，我已經去緊啦。好劍啦，大佬！快啲啊！我 Johnny 救埋我啦！我得一條褲，我幫你打佢。我 TF 鑽石褲，我有鑽石。打佢衝！我得。哇！我喺邊？我喺你後邊啊 Star Johnny。前面有人。會打人打我嘅啫嘛。後邊有人。我個哇慘咗咯！我千祈唔得。我 VIP。我哋依家啲機我哋去得太快啦。我打晒。我有鐵裝。我黐線。咩事啊？你講咩話？怕人。你驚咩啫？係咯。你有見佢冇見？我有鑽石喎。我冇啊！你打我嘅你哋。咩啊？後邊有人啊！哇！喂，你個傻仔！喂，人打我。追過佢先。嗱，呢個我㗎嚇。我死晒。我黐線，邊度有打我？係咩打我？喂，我哋走啦，唔好留喺呢個位啦。死晒！有冇人有？唔好意思。全犬嚟我啊！有一嚿鐵，3嚿黃金。俾鐵我，我幫你哋整鐵件啦。唔好再打我。咁我咪冇咯。我冇血啦。我俾你啦賣。我有鐵件，我一嚿啫喎。一嚿咋？有時你唔好抌出嚟，唔好抌出嚟。擺喺嗰邊我啲箱度。好，我哋出發啦呢度。你去中間嚇。我哋去中間。有條友。有打咗先。
去死啦傻仔！喂唔打嘅你哋，打緊啦。Oh my god！我唔知邊。我唔知我喺邊度打自己有唔知。係咯，我唔怪得我減咗咁多血。邊有啫？我打咗你一下。我條鐵褲。我減晒血啊！俾你話，你蛋糕啊！我係打咗好多人，但我係一啲嘢都冇執到。你擺落去個箱度啊！好嘢！我執到條鐵褲。咦？你死咗？咩啊？你獨自冒險啊？唔係我要揾箱。你擺得啦，就係啊。你幫我整啦，入擺翻。冇，我得一嚿鐵咋，我等下幫你整啦，我等下有你。有條鎖鏈褲喺度。我要啊！你要？我要鎖鏈褲。我有啊，好多啊！我有晒黃金褲，有冇人要？喂，超少打。我鎖鏈。我擺咗啦。我鎖鏈褲、鎖鏈鞋、鎖鏈頭都有。好啦，打啊！我擺鎖鏈頭比較鎖鏈。乜裝都冇啊！黃金鞋。我食蛋。我有黃金鞋。我有雙鞋我啊，拎咗啊！鎖鏈鞋，我有鎖鏈鞋好啲噶，你自己攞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出發啦，喺中間搞咗咁耐。我冇夾喎。你冇石劍啊？我有黃金夾啊！我等一擺。你冇石劍。得未啊？行啦，唔好啦。我冇夾啊喂！等先，我俾夾你啊！有劍同埋夾啊！我有夾啊，俾你啊！夾咯。皮夾實啊！唔使冇啊，冇劍。冇，我得鑽石褲石啊。斧咧，木塊木斧啫，唔係鐵斧。加咗啲得乜？鐵斧唔係啩？鐵斧要，我有玩鐵斧。你邊啊？沙莊，我哋行呢邊啊，兩邊唔同路喎，我哋。行去邊咯？有間屋喎，但係上邊冇嘢㗎，我之前去過。跟住咧，我啲機械度好快冇啦，因為慢慢行啦，我哋，唔好跑，慢慢有行，麵包。慢慢行。我而家獨自冒險。好啊，我哋三個暫時一齊先咯。咁係我啊喂，我揾完箱先，可能佢再會合你。好啊，喂，去中間啊！嚇，我好嘢。你哋而家係邊？咦，我哋根本一直都冇離開過中間，傻仔！已經去咗邊啦而家？一直喺中間。做咩啫？喂，我揾到鐵劍，我整鐵劍俾你，你俾鑽石褲我。哦，係啊。咩啊？我整鐵劍俾你喎。哇，有蛋糕。鐵劍喎。咩鐵劍勁啲啊？同埋聰，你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可以。鐵劍喎，你真係唔要？要鐵劍定係鑽石褲啊？我自己有啦，我有鐵啊，再。你有一嚿鐵啊？一嚿。好咯，唉算啦。我哋走啦，呢度。因為你俾鐵。有人啦。你俾個鐵我啊！你俾個鐵我，幫你食啦。打人先講啦。我有人啊，上面。哦。邊有人啫？喂，對。我有3個。嚟緊。哇，好驚！我有3個。你驚乜鬼啫？乜點解你會死喎？佢打死我！我有3嚿鐵啊！好啊，大佬。喂，你鐵斧人哋鑽石斧啫喎。我冇乜血啊嘛嗰時，但唔知點解可以突然間飆得咁快咯。另外個鑽石斧啦，我授權俾我嘅兄弟。喂，後邊啊！鑽石斧打。鑽石斧打天后，佢得個鐵帽，其他係啲裝嚟嘅啫。哇，黐線好痛。同埋聰，你哋喺邊啊？我使唔使嚟點？可以。我有一兩鐵，我嘅全部都我嘅。你哋係咪冇血啦？我有蛋，全部都我嘅。我有蛋糕食唔食啊？我有2個鐵啊！冇人有木棒啊！我有啊，我有。邊個木棒？我有木棒，我自己。我3個木棒啊！喂，溫寧啊！不如我哋揾多一嚿鐵啊！我有啊！我掹到多咗3嚿鐵啊！我掹咗3嚿鐵，但係而家唔見咗1嚿。唔緊要啦，我揾到一嚿之後，你俾我啲鐵我啊！我整2把鐵劍。我得2把，喂，我有木棒啊！都話依家一嚿鐵。我抌晒我身上唔要嘅嘢。係啊，冇鐵啊！算啦。我有鑽石斧夠打，起碼。咦，我有6個，我殺咗6個人喎。D 解咩啊？D 就死咯，唔使啦，我都有鐵甲。我死2次，殺6次。冇鐵啊！我成套鐵裝啊我都係啊。得未啊？未啊，玩完快啲玩啦！之後大屠殺成班自己喺度。唔得。好啊，等你要睇。我冇咗。等你要睇下先得。我哋喺邊啫？我要中間啊！我不如你上一陣咧，你出嚟嘅時候上樹屋。有冇多一嚿鐵啊？咁多位。我喺樹屋好。我有3嚿啊！而家你揾你哋。我一陣你上中間啊都啊。我嚟
哋而家揾。我一陣去樹屋搞。唔係喎，如果我哋有3嚿咁，即係我哋加埋6嚿，我哋可以整300條劍喎。喂，你有多嚿鐵咩？我有1嚿啊。咁你快啲俾我先啦。嚇，你有3嚿啊？我有2嚿啊。 2嚿都可以整㗎。 2嚿可以整100件咩？係啊。一嚿啫嘛劍。上嚟啊！2把。呢度。係喎，我整咗啦。好啦，整啦。我哋而家。喂，過嚟中間啊！見到啲乜鬼啊？你唔好死啊！係咪等埋你先玩下一鋪啊？好啦，好啦呢個成套鐵裝。好啦，咁依家阿星龍你唔好講嘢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專心我哋啦。我而家行出嚟揾你嘅。啊，周圍揾下啲箱有冇鐵先。鐵。哇！有火女啊！哇！你唔可以笑得冇咁大聲。喂，你唔好。會唔會整到我哋3個？我見到啊！哇！我夠。我唔係夠，你唔好打我。揸啲上埋嚟。我個女仔。打！哇！贏咗！喂，贏咗，唔好意思。喂，你食蛋糕咁多位辛苦晒。我唔好。喂，你罵個女仔，你望下先啦。喂，裸女嚟㗎，黐線唔着衫。耶！變態，咁變態嘅俾人哋睇。我哋玩抌裝幾個人？喂，阿真呢度我就跟住抌裝你唔好嘈住晒。你行開啦你！我哋玩抌裝儀式啊。我哋玩大屠殺儀式啦。喂，唔好，哇着火啊！我哋玩燒死你儀式。我幫擺低咗個打火石。我向你求婚。啊！我着火。燒死你儀式。喂，點解你要燒我咧？唔燒佢？燒死你儀式。喂，原來 Eric 啲裝唔夠我哋好喎。係啊。條褲啫。咩啊？有冇睇錯嘢咧？其實。喂！唔好打，唔好打，唔好打。啊！邊個打？咩話？等先。同我哋打。等先，估啫喎。叫咩英文名啊？鬼知你咩啊？QB 啊 ？HUB。如果要打，打咗一次啦，真係一次啫嘛。喂，如果都係要打嘅話咧，我哋都等打滿血先打好唔好啊？你滿血未啊？喂 Eric。我殺咗佢先啦。喂，咦冇。唔得啊！滿血未啊，兄弟？就啦，補品。我走失咗啊！同我婆裸女。變態嘅你。滿血未啊？我啱啱打火石。即係幾多？佢話有個我中意緊啲。係啊，同我嘈啊！你啊！我嘈住先咯。我同希慎打住先咯。點解啊？我都未滿血。Eric 咧，你係滿血未啊？未啊。有冇蛋糕啊？有啊，攞出嚟食啦。冇蛋糕啊！我砌格就滿飢餓。哇！個女仔同滿得滿。喂，我哋一齊打死佢先啦。喂，冇啊喂。我話3月1號。1號始。我黐線咗先先。哇！3月打錯啦。我同啲男仔嘻嘻啊！衝啊！梗係打最高攻嗰個先啦，係咪啊？你知邊個啦？唔使我講啦，你。哦，係。我前面先what the heck！死咗啦！係啊，第一次俾人殺死。喂呀！個男仔死啦！希慎贏咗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